前幾日咧就我喺度講過有關於呢、這個唔知誒呢個新加坡有啲擔心甚至係恐懼中國對當地嘅華人個影響力越嚟越大而且亦都講過咧就有關於呢個馬來西亞個情況，然後即係回顧過馬來西亞嗰個排華嘅歷史。咁其實咧，如果講排華咧，就最慘烈嘅咧，如果東南亞嚟講咧，就應該係印尼。印尼咧就係一個即係人口大國啦。咁大家都知道啦，但係華人嘅人口咧就相當犀利嘅，有成即係幾千萬，有成二千萬咁多。咁咧就陸續續由呢個清朝咧一路過去，大家都知道好多人去南洋啦，即係因為中國揾唔到食啦咁樣，咁啊過南洋揾食，咁然後咧就喺當地定居。咁咧就喺呢個印尼咧，華人係好多嘅。咁啊，即係但係咧就過去嗰度揾食咧都唔係話好順利嘅，即係都係好艱苦嘅。雖然咧就因為可能華人比較勤力啦，咁所以就即係經濟上邊咧都有相當唔錯嘅成就。但係總的來說咧，即係如果要去咧，即係好多都係福建人啦，咁咧就喺印尼咧都係打魚啊、務農啊咁樣，咁然後就做啲小生意啊，慢慢咧就即係變成啊呢一個進入呢個商業啊、金融啊咁。咁所以咧就同當地嘅呢一個即係居民嘅比較咧，咁佢哋係相對地係有錢嘅。咁排華其中嘅因素咧，可能都係呢個因素，不過呢個唔係最主要嘅因素。最主要咧就係同中共啊對東南亞呢個共產主義嘅發展嘅政策好有關係。咁啊，如果要講咧，就講即係印尼獨立咗之後咧，就大家知道即係佢嗰個這個同中共咧就個關係咧係好密切嘅，越走越近嘅。咁而咧就這個中共亦都有個所謂呢個輸出革命嗰個政策啦。咁啊，呢個佢嘅領袖蘇家諾咧。就同中國嘅關係非常之密切嘅，咁啊佢亦都因為呢一個即係宗教嘅力量同埋軍隊嘅力量咧，對阿蘇家諾咧就其實係唔係太過信任，咁咧就亦都因為蘇家諾太過親共咧，亦都引起一啲宗教嘅組織同埋呢個軍隊極為不滿，咁所以咧就嗰個關係越嚟越即係呢個緊張。咁啊，印尼共產黨咧喺呢個印尼咧，其實嗰個即係勢力咧係好厲害嘅，越嚟越龐大嘅。咁就喺中國嗰個推動底下咧，蘇家諾咧就係想用呢個印尼共產黨作為主幹咧，就做一支有別於喺印尼軍隊以外嘅武裝力量。嗱，咁呢個就詐欺啦，呢個就即係。都相當即係令到呢個印尼軍方咧係相當不滿嘅地方。當時咧就呢個總理周恩來咧就向呢個即係共產主義陣營嘅國家嘅代表咧講過一番咁嘅説話。佢話東南亞有咁多華僑，中國政府係有能力通過呢啲華僑去輸出革命嘅，啊，使到東南亞咧一夜之間咧係可以變色。呢一番説話咧，就令到好多第三世界國家咧感到好震驚同埋懼怕，就真係擔心咧，即係呢個共產主義咧係一夜之間咧就會降臨喺佢哋國家嗰裏邊。咁所以咧，就馬來西亞又好，泰國又好，呢啲東南亞國家排華咧，其實都係同將來呢番説話同中共成個輸出革命嘅政策係好有關係嘅。到了呢個六十年代文化大革命的前夕咧，印尼咧就發生個叫做930事件，就係1965年嘅9月30日。咁咧就蘇家諾一個親信咧就發動政變，就綁架咗咧，同埋殺害咗咧就係印尼嘅軍隊裏邊嘅好重要嘅人物。咁啊，當時嘅軍隊嘅將領咧，蘇克托咧就指責印尼共產黨咧。發動呢一場政變，企圖奪權，於是咧就
即係聯同所有嘅右翼軍人咧，就係喺全國進行呢個反共嘅大清洗。咁啊，最後就呢個親共嘅蘇家樂咧，就被逼辭職。軍隊嘅將領嘅蘇阿托咧，就接任總統。大家知道咧，蘇阿托係一個鐵腕統治、極度反共，亦都係即係相當右嘅一個這個軍隊嘅成員嚟嘅。咁啊，所以咧喺全國嘅範圍裏邊咧，係進行呢個反共嘅大清洗咧，就將成個印尼共產黨咧一鍋端全部清洗曬。OK。由於因為有中共的參與，大家知道很多華人都成為了這個共產黨員，或者當作為共產黨員是被處決的。有即估計在這一場大清洗裏面，有50萬的印尼華人是被處死，50萬印尼華人被處死。面對這個其實都是人道災難，以反共為名，咁你淨係清洗咗共產黨就清洗咗共產黨啦，有啲無辜嘅印尼華人咧，一樣係受到牽連，成五十萬咁多。咁但係咧，當時嘅呢個中國咧，係為咗推卸呢一個即係喺背後喺幕後策動呢個印尼共產主義政變嘅呢個咁嘅陰謀，為咗去推卸，為咗劃清界線咧，當時咧佢哋咧係公開講不干涉。印尼內政，不干涉印尼內政。咁跟住落嚟咧，大家知道呢個蘇阿托咧就鐵腕統治啦，呢段好長嘅時間。咁咧就反共亦都係反華，喺印尼咧係不准寫中文，即係不准講華語，不准開辦華人學校，不准使用華人嘅姓名。華人不能進入政府的體制。我記得有一次應該在九十年代初的時候，我有一次去印尼，在這個首都Jakarta 逗留了一段很短的時間，跟當地的一些印尼華人聊天，他們知道我是香港人，香港來的，也都知道我是華人的身份，就很熱情地捉住我講他們當時華人的遭遇，一路說用廣東話說，他們是廣東人來的，即是福建人為主，都是廣東人都不少，用一面說一面流著眼淚，而且是很細聲很細聲，不是很敢被人聽到。1990年的時候，即是90年代初，其實已經是那個氣氛已經是寬鬆了很多，但是對於華人來說呢，是猶有餘悸，是很擔心那個排華甚至屠殺華人的事件是重臨。你想想驚到什麼程度呢？然後就不可以講華語，不可以寫華中文字，不可以改華人姓名，不可以入政府之外呢，無端端是會沒收華人的利益啦，亦都是會羞辱，用一些很殘酷的方法去對付華人的。咁當時咧排華之後咧，有好多嘅華人咧，離鄉別井，有啲咧就去咗大陸，當時去大陸嗰啲咧，有啲部分咧就因為再早前咧係響應呢個祖國嘅呼喚啊，翻返去大陸，咁然後咧就喺呢啲印尼嘅華人咧，因為有呢個所謂海外嘅關係咧，喺大陸文化大革命嘅時候咧，亦都係屢遭迫害，真係即係做一次。一次遭逢厄運，第二次又再遭逢厄運，然後咧最後咧就漂白啦，嚟到香港。所以香港咧其實有好多香港人，佢哋係印尼華人嚟嘅，係喺印尼好多代，或者係即係唔係好長嘅時間啦，即係佢用呢個即係愛國主義嘅號召就呼喚咗佢哋翻去大陸，然後就喺大陸受盡迫害，然後再嚟香港。咁所以你揾佢哋傾起。即係往事咧，佢真係即係喊得一句句啊！即係不堪回首嘅，真係。另一次排華就88年啊，呢、這個亦都係相當可怕嘅。即係有數以萬計嘅華裔嘅居民受到有組織嘅虐待、殺害、搶掠，住宅被摧毀而且有華人婦女咧就係慘遭輪姦。
係呢個舉世震驚嘅，即係呢個人道主義嘅呢種咁嘅情況咧，嚇就個原因其實都係同種族歧視有關，因為一路都有一個即係排華或者歧視華人嘅傳統，咁所以咧，1998年咧再嚟一次嚇，當時其實當地嘅華僑咧，我好記得我嗰陣時做緊記者咧，四出求助嚇，要求咧係揾人去幫佢哋嚇，希望可以呢個問題咧可以擺喺國際社會嗰度傾咁樣，但係。好可惜的地方呢当年曾经策动过这个印尼的共产主义的政变的中共呢再一次出卖他们认为是可以藉着华侨的力量可以输出世界革命的这班印尼华人。当时的这个中共领导人呢又再一次用一个叫做不干涉他国内政作为一个理由呢对这个问题呢一句说话都不讲。反而其他的国家完全不关事的一些即西方的国家呢反而还有一个即声明还有街头的示威一些人道主义者去声援印尼的华人。但在中国呢官方呢因为要跟印尼的官方印尼的政府维持一个良好的关系对于印尼华人在那里呢遭逢这个不测呢一句说话都不讲而且都禁止内地的媒体呢作任何的报道。如果你要上街示威，當然是一個最大的禁忌了。回顧這段歷史呢，其實是令人，我覺得是令人非常之，即非常之，非常之唏噓，可以這樣說，非常之唏噓，或者非常之令人覺得很沮喪的地方，就是，即在這些東南亞地方的華人，你會覺得是，人家已經是去了那個國家幾代，定了居，雖然組織在你那裡，其實不可以跟港同你有什麼關係，但是你用一個共產主義的號召呢，就令到這一班華人呢在東南亞的地方呢就是受盡壓迫，受盡迫害甚至是死亡。到今天，即是你說是不是這班華人自己拿來的，如果你即是不是心系祖國你即是耷低頭耷耷實實繼續在你自己這個即是已經去了很多代的國家裏面服務，你視為馬來亞、西亞人，視為這個印尼人自居，那就沒問題了。事情當然不是想到那麼簡單，他們華人的身份都是受，即是都是很謹小慎微地做事，即是因為即是畢竟當地的原居民的勢力是非常之龐大，是吧，即是他有很多的原因，可能即是借一些耳都可能會動你都不定，但是就因為有這個所謂共產輸出革命共產主義的因素呢，是令到他們受迫害呢，是即是變成當地的居民會大條道理，其實他們是看你不順眼，看著你的錢一早已經是想動你的了，不過要找個藉口而已，那麼你輸出革命搞政變我還不來一個大屠殺嗎，這樣。所以今天我為什麼會說這麼多這個即是所謂排華的一些回顧或者歷史呢，現在有不少的國家，包括西方國家，包括東南亞國家，對於中國的這個崛起以前就用這個輸出革命作為一個號召，成為那個國家這個不安定的因素。今天呢就不說輸出革命了，大家知道是吧，革命變成一個很荒誕的名詞來的，今天呢就是用所謂鄉情啦，用這個大國崛起啦，用錢啦，用這個民族主義啦作為一個號召，甚至就是說呢中華民族的偉大復興呢其實呢全世界的華僑呢都可以一起參與的，這種這樣的講法其實我就說跟當年輸出革命其實沒什麼大分別的，在本質上面兩樣東西沒分別。第一樣東西呢就是都用即所謂華人的血緣的身份號召他們做一些其實他在人家的國家裏面是不應該做的事，你的效忠對象應該是那個國家，而不是你的祖國，不是你的祖先的來源地，那個所以引起人家的恐慌呢，這個就是第一個原因。第二個不應該的呢就是大家就即必須明白，就是這種這樣的號召呢其實是真的干擾了人家的內政，人家對你不信任是有很充足的理由提出来的，因为你人多，你可能的力量大，
你可能咧，甚至因為有錢咧，你肆無忌憚地咧，用錢啊，用其他嘅方法啊，經濟嘅利益啊，去干預人哋嘅選舉，干預人哋嘅國家嘅內部嘅事務，干預人哋嘅立法嘅事務，嚇、啊，做多啲咁嘅工作，咁令到人哋個國家咧會覺得，喂，究竟你係嚟做生意啊，還是嚟搞政治咧？咁樣嚇，咁、啊、甚至你譬如喺好多西方國家嘅孔子學院，其實有相同的呢個咁嘅效果噶，係嘛？搞啲咩夏令營啊，都係呢個效果噶，俾人哋覺得你好似係好似喺度 recruit 一啲嚇、啊，即係特務 recruit 一啲第五中隊咁樣。咁所以特朗普呢個大好佬講話，所有嘅中國留學生用所有啊，都係間諜嚇、啊。我覺得呢個所有嘅呢個講法就梗係錯噶啦嚇。咁、啊、但係點解我就問點解會引起唔少人嘅共鳴咧？啊，個原因就係、是、你要問一問。呢、这個係咪中國自己嘅政策係咁樣樣使然？所以個客觀效果咧，要令到人哋咧係不可不防咧。心情好快咧，就已經跨過一千集啦。一千集咧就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嘅。大家都知道咧，喺香港今天嗰個政經嘅環境越嚟越惡劣。政治打壓啦。媒體歸邊啦，大話連篇咧咁樣，講真話嘅人咧係越嚟越少嘅。誒嗰啲咧就向主子淺味擦鞋嘅人咧，就真係可以咁講，遍地開花。我哋呢種不識時務嘅聲音咧，只佔少數嘅，而且係咧淹沒去一片歌功頌德嘅汪洋大海裏邊。唔知道咩時候啊，突然之間就好似我喺呢個主流媒體嘅封煙節目咁樣，砰一聲嚇、啊，會被禁聲。心直口快咧，有機會咧係會嚇人間蒸發，消失喺呢個地球。我咧就抱住一個咁嘅心態嘅，做得一集得一集，你哋咧聽得一集得一集。雖然咧就好似好消極咁樣，咁但係如果要繼續堅持落去咧，都需要好大嘅勇氣嘅。我喺呢度咧就對睇心直口快呢個頻道嘅觀眾啊，同埋呢一個實質支持我嘅觀眾咧啊。致衷心的感謝，只要你們繼續看，我就會繼續做，只要你們給多些鼓勵我，我就可以繼續堅持下去，繼續為大家發聲。你們可以呢就訂閱這個頻道啦，你看這個 YouTube 的時候，你看到以下你的手機或者螢幕的右下角的這個符號，你按了之後就可以訂閱的了，有新片呢就會通過電郵去通知你的了。你都可以用 PayPal 去支持我嘅，有一個預定計劃，用呢個網址咧，又或者一次個付款都得，都同樣係 PayPal 嘅。冇 PayPal 唔緊要，匯豐銀行嘅 PayMe 都得，用93315439啦。又或者八達通嘅好易俾啊 ，OEPay 同樣呢個電話93315439，又或者 Tap and Go 拍住相，亦都可以咧用同樣嘅方法咧去付款嘅。冇呢啲户口唔緊要。是用划线支票写我名寄嚟呢个地址我都会收到嘅。用银行户口得唔得啊？得，你用 Facebook 嚟 PM 我啦，我哋会话俾你听个银行户口噶啦。心直口快咧已经跨过1000集啦，好多谢大家继续支持，心直口快。